一個排骨飯喺呢度最出名嘅，而且係啱啱蒸好，絕對要食呢個啊！原先我都猶豫過會唔會食咗太飽咧。新年好，新年好！恭喜發財啊！恭喜發財！多謝！哇，有利是都係咁嘅。如果你睇唔到，你咪攞手提電話咁樣影咯。慢慢睇，睇到嘅。我攝影機啊，真係睇唔到咁清。觀眾早晨，又嚟到帶大家周圍揾食嘅時間。我所在位置順德樂松，係一個朝頭早啊，順德樂松嗰啲包租公嘅飲早茶嘅地方。不過啲音樂太勁啦，食咩咧？排骨飯係最受歡迎嘅，咁亦都可以一盅兩件。但係最緊要咧，佢哋咧就好似本地一個食神所講啊，要帶支燒酒去先至得嘅茶樓嚟嘅。但係咧，音樂太勁啦，我唔知道我喺裏邊拍個畫面出唔出得到街啊？華仔不停喺度唱緊啦。哎呀，好開心㗎嚇！嗰邊係拉緊腸粉，咁我盡量坐出少少啦。老細咧呢度啊煮緊粥啊，嗰度啊蒸緊點心，咁啊哇好正啊！Hello， 各位觀眾早晨。我所在位置啊樂松啦嚇，嚟食早餐嘅。咁我今日計劃咧係去趁墟啊，今日個墟開翻啊。不過咁巧咧撞正啊財神喺度派利是，但係咧有阿華仔陪住食早餐，唔知阿華仔出唔出得街啊嚇？講下我食咩先。一個排骨飯喺呢度最出名嘅，而且係啱啱蒸好，絕對要食呢個啊！原先我都猶豫過會唔會食咗太飽咧，啱啱蒸出嚟一定要食啊！咁啊，仲有排骨又係我最愛嚟㗎啦！咁啊，呢個係15蚊，呢個係13蚊嘅。咁佢唔係乾蒸排骨嘅，佢係飯上邊擺咗啲排骨㗎咯。咁咩好食先？呢度會有腸粉粥啦，肯定㗎啦。尤其順德嘅粥肯定係唔會令你失望嘅。咁但係我冇食粥，因為我更想食一個排骨飯。我知道呢個排骨飯係好出名嘅，同埋我等緊阿財神過嚟派利是啊！仲有呢度係有得飲茶嘅，唔好點解叫我講咁快啊？因為要墊住啲聲啊！正嚟得呢度食嘅絕大多數咧都係附近街坊啊，呢啲絕對唔係網紅店嚟㗎。個老細仲喺度派緊利是添，咁都俾我撞正，真好彩！其實我事前並唔知道今日會派利是嘅，大家都好開心啊！今日係大年初10，通常我哋講農曆啊正月嗰啲日子咧，初幾咧，去到初10咧就之後就唔會再有加個初字，你係唔會聽見大年初11呢啲咁樣嘅説法嘅。初10就已經係初最後㗎啦。個財神嚟緊啦，有利是竇啦，試下個飯先啦，不如。於財神啊派緊利是啊，咁啊裏邊仲有座位嘅。新年好！恭喜發財啊！恭喜發財！多謝！哇，有利是竇添。排骨好靚喎，醃過嘅。有肉有骨，正啊！哇，好正啊！哇！嗰啲味咧亦都唔會有啲雪藏味，又或者啲好化學嘅味道啊。嗰種雪藏味啊冇嘅，有肉味。好興奮喎！有張毫子仔啊，咁我哋廣東人都係咁啊，唔係志在裏邊有幾多錢嘅，仲有一糖添。咁呢啲咧就係心意嚟嘅嚇。坐住先，繼續食我嘅排骨飯。通常咧過年啊、農曆新年、新正頭嗰幾日咧，佢哋啲鋪頭就唔開嘅，人哋都要休息噶嘛，係咪先？一過完年啦，咁啊大家咧回歸正常生活。琴日咧，我喺影片嘅最後咧冇錄影到，我同老婆講係，一過完年咧，初7之後咧，好多鋪頭開翻咧，好多本地街坊啊去翻飲茶啊，其實都係生活嘅一種嚟嘅啫，唔係為咗食
食固之然好食啊，個排骨真係好靚。咁但係咧，呢啲就係生活，同啲老友傾下偈啊，嗒翻杯，哇，好正！佢有醃過嘅嗰啲排骨咧，有鹹有甜，有啲豉油香味、醬香味。佢又唔同嗰啲乾蒸排骨嗰啲，好老實講啊，嗰啲係香口，但係咧有啲熱氣嘅，食得太多咧就冇咁企理嘅。呢啲咧日日食都冇問題啊，亦都唔會太鹹啊。另外呢度咧，因為我係生客嘅，費事啦，加之我坐到咁遠，我要避開啲音樂噶嘛。其實咧，佢哋係有個餐牌喺台面，咁你揸住咧就係攞嘢食，嗱好似好舊式嗰種嘅，咁啊推車仔出嚟，手工點心之中咧，呢個味道啊算好啊，非常非常之好。仲有好多點心㗎，咁但係因為我食量有限啊，冇辦法一一試啊，大家有機會自己快嚟試下。譬如中紅發個名都好要頭啊！淨係食飯我都收貨啊，好好味。啲飯又蒸得好，蒸飯通常都唔會令你失望。哇！仲好多人同財神影相啫嘛，應該係老闆嚟嘅。原來咧，阿華仔係阿財神爺帶嚟嘅，咁啊財神爺派完利是，依家華仔就落去唞下啦，咁我繼續嘆個飯，我冇理由咧放足一日咁唔係幾好，好熱鬧啊裏邊。既然阿華仔去咗場咧，我食完個飯同埋有鳳爪，再入去睇下，食咧就食唔到咁多啊，睇下無妨啦。都係附近嗰啲村民啊，正如之後所講係啲包租公嚟嘅。好嘅。不如遲試下個排骨先啊！哇，咁大碟嘅喎，睇上去15蚊好似好貴啊，唔貴啊，咁多。嗱，通常咧呢啲手工製嘅點心咧，識水又唔係好深啊，同大家講個古仔啊。之前同大家去過一次番禺邊間，我真係唔記得，我亦都唔會講係邊間㗎。佢嘅標榜純手工點心，確實我都證實到係純手工，我睇住佢整㗎嘛。但係味道咧好一般，因為咧手工點心咧個排骨啊係可以會有豬氣味嘅，又唔係豬腸味喎，係豬氣味。咁咧不如人意，所以好長一段時間咧，甚至乎我哋手工點心嘅茶樓咧都嗤之以鼻，因為覺得都係一個賣點啊咁解嘅啫嚇。咁但係咧呢度就唔同啦，呢度咧真好味啊！同埋仲有咧，之前啊睇見一個博主講啊，我覺得佢講得都好有道理。佢會形容，我覺得唔係好啱啊。咁但係既然佢咁講，我就復述翻出嚟。佢話冇經過醫美嘅女士，未必一定係靚女嚟嘅。你話係手工點心 ，OK 冇問題，係真手工嘅呢個係。咁但係你話用醫美去形容手工點心也唔係好啱，但係咧個概念係一樣，就係話你唔係手工就一定係好食嘅啊，唔係醫美過嘅就一定係靚女。嗰個青椒啲味落咗喺個排骨嗰度，非常之好。呢啲咧就原先就係靚女嘅啦，醫唔醫美完全唔重要。將啲鳳爪擺喺個飯面，同啲排骨撈住一齊食，咁啊各有千秋喎。仲有咧，佢呢個鳳爪咧炸得咧都幾透徹，唔錯嘅，亦都唔會有嗰啲雞腳味嘅，佢啱啱冚得住嗰種味道，好正。呢啲係屬於可以每日都食嘅早餐嚟。咁如果你話，我喺海外翻到嚟，真係唔係好慣啲排骨，就係唔係好得，咁你咪腸粉咯，係咪？腸粉睇上去都唔錯。但個飯係我最滿意嘅。有少少蒜頭香味，但唔係好多。有啲排骨飯咧，有啲排骨啊，佢為咗掩蓋到嗰啲豬氣味啊或者雪藏味，落好多蒜蓉嘅。咁就冇啱啱好少少調味啊。
佢哋啲嘢食都唔係好貴啊，腸粉6蚊咋，仲有佢哋5點半開門㗎，炒粉又有，湯粉又有，甚至乎煎餃都係10蚊。我見到係6隻，即係半打啦，同埋仲有大煲粥啊！哇！又或者皮蛋瘦粥用煲上嚟9蚊，可以啊！鳳爪排骨飯啊，13，乾蒸13，鳳爪15。營業時間咧凌晨5點鐘，睇唔睇到？做到中午嘅啫。如果真係有心嚟嘅，就要趁早啊！我繼續食啦。有件事唔記得同大家講，掛住食。今日係得我一個人嚟嘅啫，因為夫人咧，大家有睇上一集片知道，夫人飲完嗰杯正宗港式奶茶之後咧，今朝5點先瞓着，咁啊唔好搞佢啊！我好啲嘅，我唔會。有啲嗰個蒸牛腩都唔錯啊！呢個就係排骨飯啊，仲有嗰個紅色嗰個係咩？我老闆又派利是，呢邊咧就喺度煮緊粥啊！順德嗰啲生滾粥就係咁啊，一個煲，一個師傅，咁啊睇晒4個爐噶啦，咁啊要咩料全部都記得啊，好正啊，真材實料，哇！又有豬雜，又有魚片，又有排骨，呢啲咪好味道咯。咁啊個粥啊啱啱煮好咗，新鮮滾熱辣就係咁解啦。咁你仲可以加下皮蛋啦，又或者你今日唔中意食粥喎，你又可以叫個腸粉，腸粉都係好好喎，我見到。因為腸粉好唔好，我有發言權啊。至於我呢邊仲有3兜粥煮緊喎，真犀利，幾好嘅。咁你坐戶外就更有氣氛啦。個人啊，咁都俾我遇到阿財神爺派利是，真係正。咁如果你係嘢食嘅咧，咁啊鳳爪啦，或者食下其他，因為花款係好多㗎，好多，非常好。咁啊講下交通路線啦，呢度啊簡單啦。近又唔算話勁近，但係咧就離地鐵站反而又唔係好遠喎。不過咧，我建議大家打車，因為如果你行去前面坐巴士咧，都幾周折嘅。咁最好嘅辦法就打車去到地鐵站佛山2號線，就係上邊呢度寫住個2字灰旗路，咁咧一路坐，就係廣州南站㗎啦，簡單到非常。呢度肯定唔會有觀眾係淨係為咗食個早餐，坐高鐵嚟到順德落松，跟住就再去廣州，應該就冇嘅。咁你可以，如果係由你係順德遊玩嘅話咧，你可以作為一個選項嘅。什麼步行街啊嗰啲咧，遊客去你又唔係太喜歡喎，唔去咩又好似唔係幾好。但係點你都要食一個本地人嘅美食㗎嘛？就係呢度咯嚇。哦，仲有集市添，不過睇嚟難產咗喎。呢邊咧以前啊係一個，其實而家都係嘅嚇，家私製造嘅重鎮。咁啊，以前讀大學嘅時候咧。咁啊，有個同學，女同學啊，自己班嘅，都係樂從人。當時咧，確實我係考慮過同佢一齊，咁同埋喺我而家呢個老婆之間考慮過，千祈唔好同佢講啊嚇。咁我係考慮過嘅，咁但係緣分啲嘢就咁奇妙噶啦。嗰個女仔咧就同班噶，我成日去撞佢。啊，睇下會唔會有偶遇啊？唔好意思，真係冇，即係睇住喺我身邊行過都睇我唔到，又或者佢喺我身邊行過，我就睇佢唔，因為好多同學都話：哎，你哋兩個都幾襯咧，咁樣班嗰啲啊，即係上次去東莞嗰幾個啊，睇下有冇一發自己又幾順眼，但係冇緣分，唔好意思。但係而家呢個老婆啊唔同啦，都唔知點解都撞得翻嘅，總之就好奇妙嘅啲嘢，咁緣分啲嘢好難講嘅嚇。咁好啦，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啲情史又唔係好精彩嘅啫嚇。而家去趁墟。好，咁我哋就出發過去趁墟，喺呢度揸車過去大概係10分鐘以內就到得到㗎啦嚇。咁啊嗰度個墟咧就叫做樂從墟，樂從南區墟啊，我唔係好記得啦啊。樂從墟咧，我哋一致統稱為。我亦都非常幸運啊，先頭我架車咧係停喺路邊嘅。警察先生而家已經開始抄牌。
樂從我都好少嚟呢個地方，老實講嚇。因為以前咧，樂從呢邊咧，事實上家具生意啊，真係非常鼎盛嘅。嗰陣聽人講啊，好多老闆啊，一個月賺嗰啲錢啊，夠買啊一個唔好講豪宅啦，一個靚屋啦。咁而家咧，房地產生意就飽和咗啦，咁梗係冇咁好賺㗎啦啲錢，對比以前。咁相比之下咧，樂從就被比下去咯啲經濟。咁啊有辣有唔辣㗎啦！呢個世界啲嘢冇話永遠都係你好，冇話永遠都係你差嘅。咁但係睇上條街都有啲人氣啊，唔係完全話猶如死城一樣嗰種，不是。我相信大家都見到啦。而家係8點半啊，過咗8點半㗎啦，8點9㗎啦，路上都還算多人啦，好多人啊揸個電雞去開工咁咯嚇。遠處又開始見到有啲高樓大廈，嗰啲係住宅樓嚟嘅。冇仙樓村嗰啲路咁窄啊，相信大家都見到啦喺呢度。咁與此同時，我亦都差唔多到我嘅目的地啦，仲有幾百米。嗱，嚟到路口呢度咧，又多車翻喎，即係可能有啲主幹道啊，好多車來車往啊，順德人梗係揸車會比較多。不過而家電雞實在方便咁啊，好多人都會開電雞，甚至乎買餸都好咧，都係會開電雞。呢度叫教德村啊，教育個教，前邊就係我要去嘅墟啦。就喺呢一堆高樓大廈下邊嘅。咁啊，通常咧趁墟咧停車係會幾惡搞㗎嚇，睇下今日會唔會一樣係咁惡搞啦？差唔多到㗎咯喎。呢度有停車位嘅，原來我停喺路邊就得㗎啦。咁通常嚟到村呢啲咧，有位啊停，跟住人哋一齊停，咁就得㗎啦。嗰條路冇人停咧，我哋就最好唔好停，唔好鏟上行人路嗰啲，咁咪得啦，係咪？冇車啦，咁啊〜唔知個集市喺邊啊？好似喺前邊去睇下啦嚇。唔知咁早會唔會未有開門啊？但係咧，即係唔重要啊嚇。周圍行下，因為樂從呢度仲有好多嘢玩嘅。咁啊，有樣嘢咧，大家可能唔係好知嘅。每年咧到睇龍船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會知道樂從啊，佢嘅爬龍船隊係最勁嘅，甚至乎好多隊伍同佢比賽係直路嗰種啊嚇。競速，直路競速，佢係好多參賽隊伍同佢一齊都係力爭第二嘅啫。好似皇家馬德里啊、巴塞隆啊嗰啲咁勁嘅，好巴閉嘅。咁啊，與此同時咧，呢度仲會有華南地區最大嘅塑料交易市場啦，全國最大嘅鋼材交易市場啦，亦都係樂從㗎。咁再加埋家具更加唔使講啦。如果去到家具城嗰邊咧，亦都係會有好多成條路都係賣家具嘅。咦，我要去嗰個集市就喺呢度附近喎，唔通未開門？呢度係夜市嚟嘅。所以呢個樂從龍舟隊咧，成立咗短10年啦嚇，包攬咗400幾個冠軍。你諗下，佢爬龍舟唔係日日爬噶嘛，大佬，主要都係集中喺
端午節嘅時候嘅啫嘛，前後咁廣州邀請賽啊，甚至乎去到海外啊，都係會有佢哋參與到嘅。去到香港國際龍舟邀請賽，佢哋都係會有參與咗，都唔少時間㗎嚇，好犀利啊！終於嚟到呢度北川集市。咁啊係有人嚟嘅，但係唔算勁旺，可能啱啱仲係新正頭啩，369啊！咁啊呢度嘅集市咧係新歷嘅但凡尾數係369，咁就會開墟㗎啦，就係呢度啦。哦，真係有喎！嚟到門口咧已經見到賣桔啊，咁我應該係會買啲翻去㗎嚇。買啲水果咁，因為個夫人咧原先琴日就諗住同佢去市場買下餸咁嘅，咁但係佢就一口回絕咗啦。咁啊，所以今日過嚟樂從呢邊行下咯。通知北川集市改成369墟日，佢指引都清晰，但係就真係好大咯。鮮肉蔬菜喺呢個方向，呢個方向咧就係3料加工宰殺，咁即係賣雞同鴨咯。真係喎，一嚟就揀翻隻靚雞先啊！始終都仲係新蒸頭啊嘛，要食雞㗎。隻雞幾靚喎，過清。老闆娘話上次買得唔好食，今次要補償下。哦，嗰隻雞90蚊，咁我哋會稱之為無雞啊。太大隻啦，老細話，好好笑，好似情願唔要。我大概知道幾錢我要。賣雞嘅就係呢幾檔嘅啫，就唔算話勁多嘅。可能好多人都未翻工啊！哇，甚至前邊仲有 cosplay 啊，咁刺激啊，玩到，哇，真係喎，仲要拎住隻雞咁嚟影啊！哇，我隻雞假嘅。我賣粟米啦，粟米我都會買啲翻去嘅，甚至乎連屋企啲雞蛋都冇，但係雞蛋我未必會買咯，因為拎到翻去都到時爛咗兩隻，唔知點收貨。粟米啊，粟米會買，睇下啲粟米先，10蚊6個，隔離有10蚊4個，有啲係10蚊5個，呢個好喎，過年之前買咗不少嚟食嘅，呢啲對腸胃極好喎。10蚊6個係咁樣嘅，5個係呢樣嘅，我係中意食10蚊5個呢啲嘅。係啊，嗱，我俾你睇下。呢隻？係啦，唔好搣。冇搣啊？係啊。至於呢邊係賣緊牛雜啊，隔離鄰居哇真係好少開檔啊！賣菜嘅，咁啊嗰啲唔係水果啊嗰啲咧，衫幾時都會有噶啦。我真係未開始啊！嗰啲墟都好多老細都未翻嚟啊。呢邊好多人買緊牛雜喎，唔買都睇下喂。買得過喎，仲有得揀添。哇，靚仔叫我試食嘅，我冇試食啫嚇。叔叔都咁揀應該得嘅喎。哇，但係咁大兜啊，大兜咗啲喎。哇，仲可以逐嚿揀喎，真係幾靚喎。尤其嗰一煲喎，逐嚿揀喎。鹽焗雞39蚊一隻。係咯，好香喎！又或者隔離嘅鳳爪、無骨鳳爪啊，呢邊咧斬緊燒肉，邊嚿靚啊？靚女喺度揀緊，呢個都買得過嘅，但係睇唔到幾錢一斤咯。就果刀落去。脆喎，聽得到係脆嘅喎，可以喎，同埋唔算太肥啊。嗱，呢條幾錢咧？21蚊㗎。我都要買10蚊走，幾靚。呢嚿係我啊，我叫我老細同我切10蚊。喂，你好，210你好。16蚊。10蚊好。
哦，啊老細厚道啊，唔會話我叫切10蚊，佢係切夠16蚊。咁啊，如果係買咗之後，你可以成條帶走啦。當然你都可以叫阿師傅幫你斬埋，好靚啊！8蚊啊！呢邊係8蚊添嘅。即係哦，16蚊8一斤，係啊，斬咗佢炒荷蘭豆啊嗰啲咁樣翻去，係啊。係啊，炒蘭豆。最好係炒蘭豆。呢度錢面咯，錢價咯，呢度係錢價。聽見阿老細斬嘅時候咧，嗰啲脆聲咧。斬細嚿啲，大嚿啲。冇所謂。呢啲都係。一層一層肉，好靚喎，真係。呢度就冇咁俾啦。呢啲炒荷蘭豆一定好食。至於大家睇下我點解冇買呢個牛雜，睇唔睇到佢嘅字？睇唔睇到？大家知唔知咩意思？其實咧係唔好啊！我係杜住一切呢一種行為喎。佢哋嗰個廣西嗰個地方咧係會食狗肉嘅，甚至以食狗肉作為一個叫狗肉節添。每一次睇見都好唔安心。唔好講話佢唔係賣狗肉，佢就算賣牛雜，我哋都唔會幫襯佢。所以我冇買到。但係買燒肉算啦，一眼行晒㗎咯喎，過去係啊 cosplay 嗰個仲喺度影緊相，咁買吉嗰度都會去嘅嚇，佢係一個市場嚟嘅，咁啊好多老細未翻嚟賣貨啊，咁啊第日有機會再嚟過嚇。雞蛋係15蚊一板添喎，搞到想買啲添，我唔好開咁快得唔得咧？好抵買啊，15蚊一板喎。有咩區別咧？18蚊一板呢啲係，不過18蚊都可以㗎。仲有皮蛋、鴨蛋、鵪鶉蛋都有。呢度係咪市場推廣嘅？揾個靚女嚟影相喎，唔出奇喎。佢每一檔都埋去影下相咁喎。唔揾財神啊，揾 cosplay 啊，做到靚靚咁嘅喎。可能真賣啊，18蚊呢一餅雞蛋可以啊嚇，手車唔好開咁急咪係啦。活雞呢啲我就肯定唔買㗎啦嚇，呢啲不必啦，冇理由搞隻活雞翻去㗎嚇。咁啊可能會再買啲水果。喺呢邊係早餐檔嚟嘅，咪肯定冇先頭嗰啲咁熱鬧㗎咯。佢原來係一個市場隔離嘅一個集市嚟嘅。咁始終都係因為未過完年啊啲人，所以未計好旺啊。遲啲賣嘅又翻齊嚟，買嘅又翻齊嚟，咁就好旺㗎啦。咁最初咧，其實我係想去嗰個叫南區集市啊，嗰度直頭未開添，冇辦法啦。佢咧就買完啦，咁啊買咗少少就夠啦。咁喺呢度啊，沙滘我所在位置啊，仲有個陳氏大宗祠啊，係全省，記住係全廣東省最大嘅兩個祠堂。我唔知今日有冇開門。咁啊，既然都係揸車嚟，亦都嚟到啦，不如過去睇下啦。嚟到呢度話，前邊仲寫住沙滘市場，咁見到已經有啲鑊耳屋㗎啦，上邊不過應該係翻新過嘅啫，但係都係鑊耳屋就係鑊耳屋啦。我哋而家嚟到呢個咧叫沙滘陳家祠，順德沙滘陳家祠，咁咧就同廣州啊荔灣路嘅陳家祠係齊名嘅，因為都係姓陳啊嘛。應該就係面前呢度啦。原來呢度咧係光緒21年係1895年就落成㗎啦，奠基㗎啦。咁啊5年之後咧，光緒26年就竣工嘅。我今日就未睇到，不過聽到好多人燒炮仗啊，嚟到村咧，肯定係會好多人燒炮仗嘅。應該就係呢度啦。哇！呢個木棉樹好靚啊，開得。
不過我唔知啊，嚟到門口睇下都好啊嚇，真係好靚喎！上邊大家睇唔睇到嗰個屋頂又有人物啦，又有神獸啦，有啲石雕啊，就係呢度啦。咁呢度嘅建築面積咧係9600幾平方米啊，好大啊！當時咧總共用咗白銀22萬兩啊，不過比較遺憾嘅就係入不去。啊唔係喎，嗰度喺個門楣下邊係咪入得去㗎？唔入望下都好啊嚇。邊呢度咧？呢啲唔係呢1-2年先至起出嚟啊，修復翻嘅。周滿記做，我估會唔會係做嗰個工匠嘅名咧？又或者上邊會有啲龍嘅圖形啦。至於我而家嚟到呢度勁喎，家具美食園喎。不過通常宵夜檔嚟嘅呢啲，朝頭早梗係冇開㗎啦。嗱，呢度係寫住啦，幾好喎嚇。開放時間係星期一就唔開放嘅，其餘時間朝頭早8點到12點咯。晏晝仲有2點到5點半嘅入館登記，究竟係點咧？係咪要登記咧？我入去睇下會唔會有人攔住我？應該係可以入得到去嘅。應該可以入得到嘅，仲有茶座添喎，好似入去睇下。入到嚟呢度就有介紹啊，係歷史上啊，順德最龐大嘅祠堂嚟嘅，順德祠堂南海廟，仲有當時嘅一啲農具，呢個係風櫃機，唔知大家知唔知係點用啊嚇？我就肯定唔用過，不過大概知係點用咯。喺上邊灑啲谷落去，咁樣吹走嗰啲殼啊嘛嚇。或者呢一個啊，呢一個就人力啊踩嗰啲種嗰啲米啊嗰啲咧，我都未用過。呢邊仲得意，呢個叫做消防用水車啊！嗱，今日咧我哋嚟呢個祠堂，至少我而家未見到啊嚇。門口咧，唔好意思，更正係有嘅，係一條河㗎。通常祠堂門口咧有河就最好，冇河咧都要搞個好大嘅水池先得㗎。我哋要有河啊，更加唔使啦。呢個就係水車，民國時期堅嘢嚟㗎喎，係呢個楊教村擺喺呢度參觀嘅，上邊係寫住啊楊教2個字，咁啊火燭嘅時候梗唔上啦，咁但係難免會有噶嘛。啊當時就係用呢啲嚟滅火，佢應該係將啲水擺喺下邊，然之後嗰度有兩個器具咁樣抽啲水出嚟去滅火啦。有2台，同埋呢度仲有個小小嘅龍舟，少少。個祠堂嘅佈局啊係中軸對稱，5間開外。我哋數下數唔數得出5間？我係數唔出嘅，唔好意思啊，或者唔係咁樣理解啦。咁同埋咧，仲有11座單體建築啊，咁啊3進嘅4合院佈局嘅，咁即係後邊應該仲會有可以入去嘅地方啦。喺上邊嗰啲雕塑啊，亦都係好勁嘅。資料顯示咧，係廣東最大嘅灰雕啊，最長嘅咧係有1米咁長㗎。佢應該講嘅係高唔係長，即係高到有1米咁高啊！上邊又有龍啦，有鳳啦，葛岸村。係最早嘅建制村，講明當時呢個係道教傳奇人物啊。葛洪治，我係葛洪，更正下，治病救人嘅故事。咁我係聽講過㗎，但係唔記得喺邊度聽過咯。度咧係講佢嗰啲木啊，係用啲咩木建成？有昆甸木啦，昆甸木係印尼嘅硬嘅，呢啲木一定要夠硬啊！我仲有東京木，呢個東京咧唔係日本嗰個東京，而係上邊有寫㗎啦。啊，喺邊度咧？啊，亦指越南嘅河內市，就唔係我哋而家所知道嘅東京。OK，青磚呢度亦都係有逐一介紹啊。
咁係用蓮花山嘅石牆嘅石嚟作為一個結構㗎。當時運過嚟都唔簡單嘅。咁所以咧，佢啲石啊有顏色，有粉紅色㗎。真係廣東省每個地方嘅材料都用得到喎。呢度講嘅係佢會用到西樵山啦嚇，西樵山嘅石啦，叫鴨屎石啊。咁下邊咧仲有東莞嘅紅沙鴨喺石牌攞過嚟嘅，亦都係明代一個採石場嗰度係有寫。實我哋見到真係三進嘅，三進係咪？我哋唔行呢度啦，我哋睇下呢個位置。哦，原來而家係做緊一個展覽啊！陳詠儀陶瓷印藝術作品展嗱，就係呢啲啦。陶瓷印啊，用啲陶瓷嚟做印啊，咁都好技術啊！陶瓷眾所周知，佢會成型，佢要燒先成型到㗎嘛。呢個技術厲害喎！喺南豐古造就睇得到嘅，即係佛山祖廟嗰度。余超喎，咁後生嘅咧嚇，咁後生喎，原來。真犀利，人不可以貌相啊！你話後生細女做到咁嘅傳承到幾好啊！嚇，哦，呢啲就係嗰啲陶瓷印啊，佢就係咁樣做出嚟㗎啦。上邊印台上邊咧嗰啲造型都係好特別嘅。一個咧都係有古仔啊！呢個喺度。塔波木窗，明初塔波寺被毀之後咧，僧人就四散，咁以至江草上邊咧青草遍地，咁嗰啲牧童啊就喺度放牛食草啊嘛，咁然之後咧就吹到啲笛喺度吹笛啊，就係做翻當時嘅造型出嚟，好有詩意，好有故事嘅。嚟到順德點能夠唔講識咧？樂從魚庫，廣東省佢有兩個地方啲魚庫都係好出名嘅，咁啊樂從亦都係其中一個啦。主要以鯪魚為原材料啊，唔知有冇機會食到啊？呢度都係冇入去啦，咁黑。呢個祠堂咧，除咗有宗祠嘅文化咧，仲中西合璧啊！呢度呢個窗上邊呢啲裝飾嘅似唔似西洋嗰啲？不過呢啲都係後期重新揾翻嚟嘅啦。咧喺文化大革命時期咧，呢度為咗避免損毀咗，咁啊亦都將佢改造成為一個小學啊，沙教小學啊。咁啊1956年左右啦，開始到97年咧，呢度係都係一個小學嚟㗎。咁後尾咧，應該小學隔離起翻個新嘅，咁啊呢度就作為一個展館咯。萬萬都諗唔到咧，係廣東省第2大嘅祠堂嚟嘅。我哋出翻嚟啦，冇錯，就係呢度。大家隱唔隱約見得到上面寫住幾個字啊？咁啊而家肯定唔係小學嚟㗎嚇，而家係樂從歷史文化展覽中心，上邊咪寫住沙教小學咯。總體上咧，嚟呢個祠堂睇過，上邊嗰啲雕塑係最值得嚟睇一次㗎。係有好多古仔可以睇得到㗎。通常我都係咁嘅，如果你睇唔到，你咪攞個手提電話咁樣影咯。慢慢睇，睇到㗎。我攝影機啊，真係睇唔到咁清啊。手提電話睇到㗎嘛，咪可以慢慢喺度欣賞咯。慢慢睇下佢嗰啲字係寫咩，然之後甚至乎影相翻去
你咪可以知道後邊嘅古仔咯。至於嗰邊咧喺度放緊炮仗啊！哇，啲雀飛晒出嚟啊！嗰邊放緊炮仗啊！村咧開工大吉，梗係咁噶啦。咁啊，亦都睇過順德呢個大鐘池，咁我哋都係時候翻去啦。我揸架車同大家附近兜下，睇下冇咩得意嘅嘢，有就帶大家睇下，冇咁我哋就翻去。大家有時間，我覺得呢個行程咧，避開所有網紅點，好值得嚟。咁啊，集市你未必會去嘅啫。先頭集市咧咁冷清咧係有原因，因為真係正如我所講係未開始，同埋順德呢度咧最大嗰個墟咧就叫三洲墟，不過就唔係呢邊嘅。呢邊啲墟咧就唔係好龐大嘅，冇話同三洲啊或者南沙嗰啲能夠媲美咁啊。但係慢慢行都係好有人情味嘅。咁啊，亦都行下呢啲祠堂啊，周圍睇下打車又得。你搭如果你有揸車咁啊，自己過嚟呢邊睇亦得。如果你咁巧仲係順德陳氏咁啊，一定要嚟睇下。好，咁我都係時候翻去啦。喺呢度開車嘅話，翻到去屋企大概係1個鐘頭左右啦，行高速公路。咁啊，都係好值得嚟一次嘅，我覺得大家行下呢啲村路啊，咁感受一下鄉村嘅文化。應該唔使收錢嘅，冇錯啦。咁喺呢度咧，仲有好多古建築群嘅，不過我啊比較懶咁啊，留待下次啦。又或者觀眾第日自己嚟睇，行下啲河涌啊。如果你係端午節期間翻到嚟嘅話，仲可能睇到爬龍船添。咁就 very good 啦。嗱，開車經過路邊咧，都係會見到好多家私店嘅，前邊又有啦。順德王朝家私，好似呢個都幾出名。因為啲家私鋪老闆咧，要賀一賀佢啊，開門做生意啊。見到正前方右邊啊，喺度好多煙咁，我諗嗰度冇理由會係火災嘅，應該係放煙花，唔係放炮仗啊。路上都見到好多家私城嗰啲廣告，咁喺我左手邊亦都係會有家私城嘅羅浮宮進口館。哦，原來呢度就係羅浮宮。呢度好出名啊，不過今日唔行啦嚇。好出名啊！喺我嘅左手邊，好多人咧甚至乎將呢度當成係一個旅遊景點嚟到順德啊，專程過嚟嘅。好多老闆揸車嚟到停晒車喺呢度啊！呢條路咧就應該我先頭所講嗰個成條路都係賣家私嗰度嘅。除咗先頭羅浮宮，呢度叫做博領家居啊，全部停滿車嘅。咁啊，要買家私嚟到呢度，絕對一定有斬獲啊！咁我之前咧都聽講過佢哋。大灣區咧基本上都送貨，咁當然要額外付費啦。太遠嘅話，反而啊今日嚟到咁多順德樂從啊嚟到咁多地方，呢度係最旺嘅。哇！成條路都係啊！我諗呢度最旺呢度咧，應該係最多家具城呢度。仲有巴士添。